小朋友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而家喺度做咩啊？我而家俾你睇下。我哋咧呢個係關咩嚟嘅？估下啦！我哋而家先開槍先。哇！一個大剪刀，直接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我哋最後影片最後會講嘅。剪一下得嘅，嗯。嗰邊都要剪一下。你哋幫手温柔啲。慢慢，唔係咁樣。咩嚟㗎？呢兩個？係啊，好嘢！咩嚟㗎？睇下，金牌嚟嘅。哇，金牌嚟㗎！你俾住睇下。等下先，咁我哋而家開咗俾你睇下先啦。我啲膠肉喎，大佬。膠有問題。唔係，呢個係我哋嘅。我呢個。唔好企咁埋，睇唔到。好凍啊！呢個有樣咩啊？俾我錄一睇唔到。8歲。OK，有兩個。掛住咧。我先掛住，我唔想掛住，咁我先放住呢度先。跟住我哋再開下面，你估下咩嚟嘅下面？呢個。哦。我開呢個。你望住媽媽呢個方向啦，佢調轉咗開喎，原來。唔係啱嘅，拎出嚟啊！成個掹出嚟，細力。哇！膠嚟喎，大佬。好靚啊！膠嚟喎。咁樣㗎。嗯。膠嚟喎。係咁樣㗎，獎杯係咁樣㗎。人哋啲獎杯都金嘅，就發個膠嘅過嚟。望住媽媽呢邊啦。OK，而家又嚟過啊！又嚟個膠嘅。你小朋友係膠㗎。唔係，成人都係膠嘅。係啊。獎杯係膠嘅。哦。OK，咁而家細力仲有啲證書啊！你俾分先啦。OK，仲有冇啊？仲有張。有兩張嘅呢度，咁開嚟睇下先呢個。唔使開㗎啦，調翻轉睇嘅，咁樣睇嘅，唔使開。我有兩張。唔係，未揭開呢張同呢張。呢度寫住乜嘢啊？榮譽金獎我都榮譽金獎。呢個咧？都係榮譽金獎。呢個係幾多年班㗎？睇清楚。呢個係呢個。 1年班嘅。呢個咧？呢個2年班嘅。點解有2年班嘅？你今因為我挑戰咗2年班。我哋越級挑戰。兩個都100分。咁我而家買俾你。咁呢個咧？呢個咧，學學呢個係點讀啊？出類拔萃數學大獎。耶！勁啊！你係咪出類拔萃啊？你？再放喺度。好嘢！拎住個金杯影相啦。我先擺好個影鬧大相先。哇！好靚個喎。箱唔使影啦，係咪？阻住咗個獎。拎開晒啲箱啦，你。呢個唔使啦，呢個。呢個你戴住啊嘛。係啊，掛住。掛住啊嘛，同呢個。佢一齊影相啦。哇！好靚啊，真係。哇！靚嘅。冇啊。呢個係鐵嚟嘅呢個。金屬。呢個鐵嚟嘅。金屬。係啦，影咗相然後。上次你等陣撳呢個白色掣。冇啊。唔係撳白色掣就影相。係啊，我得啦。知啊，我知道。
你側邊影啦，唔係，你企喺側邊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同粉絲講拜拜。粉絲咁而家我想停，我而家想攞啲嘢睇啦，你過嚟望下先。粉絲望下啦，呢個啊，我哋唔知而家可唔可以開啦，媽可唔可以開嚟㗎？唔可以啊！好，分第二個短片。好啊，第2集啊，拜拜，各位粉絲。